冇 put 咗咩分享下？唔分享嚟㗎，我有我嘅世界，你有你嘅生活嚇，唔好搞咁多啦嚇。G20咧就其實就冇咩講嘅，G20個個都係啲左膠上晒腦，撻到行晒咁樣嚇。G20 之前同 BG20睇有啲咩恩怨咧，裏邊咧就整個茶，整個包咁啊搞掂佢，無限時無刻咧就喺度講氣候改變啊嗰啲咁嘅低能嘢嚟嘅，係 G7啊最有意思嘅 G7，我講過好多次 G7 個目的係咩㗎啦，我不重複啦 G7 嚇。yen 唔會到150、160嗎？想入貨嚇，你想入咩貨咧？你呢啲咁嘅問題又係答死人嘅，即係你想158、160入貨，你想而家入定啲 call 博佢上158、160，咁咩叫做想入貨咧？即係你哋成日 trap 我呢啲咁嘅題目咧，我係俾你鬧到豬頭咁樣，所以我係唔會答嘅，我係講下 yen 啦。咁啊，早苗咧就下個禮拜會見阿植田，兩個都係唔加息嘅分子嚟嘅，兩個都係 Bernanke 嘅人，即係莊人早苗就唔算係啦嚇，咁啊都唔加息嘅。咁你下個禮拜早苗都要見阿植田啊，即係基本上肯定唔加息啦。咁肯定唔加息，個 yen 咪插咗落去咯。咁個 dollar yen。即係 yen 插咗你個 dollar yen 咪上到155幾咯，即係你要明呢句意思先好聽，繼續落去。如果唔係，我覺得你不如 out quit 咗呢個節目佢。跟住 dollar yen 咪155幾，其實155幾啫喎，155幾唔係好犀利喎。好啦，另一樣嘢咧，咁啊日本我唔記得個財務大臣其中一條僆咧，就話咧，喂，見到啲 yen 近排有波移動喎，唔係咁高興喎。咁又冇講佢係個 dollar yen 升到上154係移動啦，還是個 dollar yen 升得上154咋咁少嘅係一個移動，佢又冇講喎。總之話移動，咁又話咧，可能有啲國際嘅 punter 有啲炒家咁啊想搞我哋個 yen，我哋會嚼佢㗎啦咁樣。嗱，你唔好睇小大藏省，大藏省要喐個 yen 咧，一定喐到嘅。一定喐到嘅，即係嗰啲圈要喐個鋁價，期貨鋁價佢一定喐到；啲圈要喐個 vaccine 價，佢一定喐到，喺期貨裏邊一定喐到。咁但係呢條哥哥咧又冇講好清楚，佢覺得佢有啲乜操縱緊啲咩咧？佢咩唔滿意咧？佢 yen 跌得太少，或者 yen 跌得太多，調翻轉喎，唔同喎，你喐佢，原來 yen 跌得太少，我喐佢跌多啲；如果 yen 跌得太多，我喐佢 yen 升翻，哇，兩邊方向。但係嗱，我自己睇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早苗咧係唔中意弱 yen 嘅。佢當然冇人會中意強 yen 啦，冇一個任何一個日本政府冇人中意強 yen 嘅啊。咁但係你話強咁可能150、148嘅啫，你話弱可能155、156嘅啫，就係咁樣。我諗佢會維持翻喺呢個 range 裏邊一個舒適圈裏邊。好啦，咁其實 yen 我覺得唔係一個最主要考慮嘅嘢嚟嘅。個主要嘅問題就係個早苗要掉佢嘅經濟政策出去。今日講緊17萬億 yen 個刺激經濟，咁17萬億 yen 冇咩 no big deal啊！我哋中國掉咗唔止17萬億啦，我唔係講 yen 喎，人民幣添，一樣冇作用。咁佢又喺中國前車可鑑之下，你掉錢落去嗰個經濟嗰度，你點去掉得有效咧？我唔信早苗咧就會好似大陸咁樣。擘大隻我掉咯，掉錢掉政策咯，冇完全冇效嘅全部泥牛入海，我唔信佢咁低啦。咁啊睇下有啲咩符 fit，有啲咩板斧做出嚟。即係話我星期六做 talk 嘅時候都講，安倍嗰3支箭，而家早苗都係用緊嗰3支箭。其實早苗都係話嘅第4支箭、5支箭，嘅早苗邊有箭啫？佢未有箭都未拎出嚟嘅。好啦，你話安倍嘅頭2支箭，金融政策，即係貨幣政策同埋金融政策，貨幣政策同埋財政政策嗱，呢啲都係咁講，咁啊個個國家都講噶啦，唔係貨幣政策就係財政政策噶啦，個個都係講嗰啲嘢噶。咁但係點解有啲有效，有啲係冇效咧？咁講個 topic 就係話貨幣政策、金融政策，即係下邊嗰啲先至係講緊嗰啲嘢噶嘛，係咪？咁你話早苗係同埋安倍嗰第3支箭個 difference，而家就係個早苗自己講嘅 difference 喺個第3支箭嗰度，
即係佢早苗唔係話冇貨幣政策，唔係冇財政政策都有。頭嗰兩支箭全世界都有，係第三支箭其實全世界都有。咁但係你點樣 implement 嗰三支箭、四支箭、五支箭？好啦，你要記得安倍嗰陣時咧，就係民間投資係喚起民間投資。你可以識日文嘅咧，讀個喚起兩個字，係喚起民間投資。喺安倍個年代啊，唔係講緊而家個年代啊，安倍個年代係喚起日本民間投資。而家早苗就唔係嘅，佢唔係喚起，佢係大膽。大膽嘅咩咧？危機管理投資嘅。OK， 即係佢唔係 rule out 咗民間投資，不過佢就變成一個大膽嘅危機管理投資。咁各有各讀解讀啦，係咪？咁你話嗰個咩叫大膽？咩叫做危機管理投資咧？係咪好多危機咧？係咪你冇管理咧？咁而家要做翻危機管理投資，各有各嘅説法。咁但係我覺得，即係頭先咁講，貨幣政策人人都有，咁但係你要個 elaboration。OK， 咁呢樣嘢等下早苗咧點樣 elaborate 咩何謂大膽嘅危機管理投資啦。OK， 講完，即係其實我知你唔知我講乜，不過算。9988跌埋一份，今日跌最多，咁啊係嘅。如果9988跌埋一份，咁啊唔止跌咁少添啦。如果騰訊跌得少啊，跌多一份，又唔知跌咁少添啦。9618啊，如果今日跌翻以前跌嗰啲啊，又唔知跌咁少添啦。咁但係你要知道，港股已經係一個節奏喺度噶嘛。之前升就唔係嗰啲升，係嗰啲升啊嘛。內險啊、內銀啊、香港地產啊嗰啲升啊嘛。咁而家跌嗰啲賠埋跌，係咪梗係跌得冧啦？但係嗰啲冇升過，又唔需要跌太多，或者之前已經跌咗，咁係嗰啲跌得升得多，咪跌得多咯。啊，長實、新鴻佳、信和、17號全部跌到仆街，因為點解咧？追差價啊嘛，驚啊嘛。啊，你一撻訂嗰啲追翻你差價，連律師費嚇乜嘢影印費都追尾，追到去仆街，有幾個好似追到破產啊！俾長實同埋呢個宏安。咁你話追差價呢樣嘢啱唔啱咧？啱㗎。喂，你買樓嘅時候嗰份合約寫明嘅喎，可以追嘅你個差價嘅喎，你自己簽嘅喎，你自己岌頭嘅喎，係嘛？你識字嘅喎，你人哋大安紙業合情合理追你，俾唔俾個情理？你人哋發展商話事嘅，你班咁嘅友，即係成日都講剛性需求大晒，我最怕人講嘅。大陸一講咁多年，我覺得都有勁騎嚟剛性需求。剛性需求係有嘅，點會冇存在啫？一定有剛性需求㗎。結婚要買樓要住，咪剛性需求咯。我瞓咗10年街啦，我而家要買樓啦，剛性需求咯。個仔廢嘅，咁我老豆買層樓俾佢，剛性需求。剛性需求點會冇啫？一定有㗎。但係你一路講，你香港又講嗰啲嘅永清啊、文亮啊、根興啊嗰啲係咁又講剛性需求，香港剛性需求好勁啊，刺激個樓市啊。有剛性需求，樓市點會跌啊？有剛性需求，樓市就升啦。有剛性需求，剛性需求日日講，夜又講，呢班咁嘅契弟，講到700萬人，講到700萬人以為剛性需求係大晒，有嗰樣嘢唔代表嗰樣嘢係大晒噶嘛。即係你話喂，你唔好追我差價，大佬，我剛性需求嚟噶。層樓跌咗啊，喂，我要賣出去，唔可以用個跌咗嘅價噶，應該用翻，起碼用翻我成本價。我買翻嚟700萬，而家賣出去500萬唔得，我要700萬，點解啊？我剛性需求嚟噶嘛，大晒啊！喂，我買一層樓漏水嘅，剛性需求唔漏得水嘅喎。喂，我買層納米樓，連床都擺唔到入去嘅，我剛性需求，納米樓應該1000幾百尺嘅喎，個個就拎住個剛性需求出嚟啊，扮大哥扮大佬，啱噶啦，追爆佢，追到佢破產，啱噶啦。我覺得應該追添，我撐阿成哥今次追爆佢個頭啊！剛性需求啊嘛，喂，炒輸咗又話自己剛性需求，咁大隻蛤乸隨街跳，傻豬！再請多個同事幫手出圖，我都唔知出啲咩圖，唔知揾個人出圖啊！
每日做節目，你幫我出圖啊，出啲咩圖啊？我都唔知出啲咩圖。MPF 講好耐啦，你唔聽啊，你唔由佢啦嚇。Call in circle 即插真係定。美國減息，你買咩 circle 啫？唉 ，circle， 唉，都冇辦法講，即係美國加息梗係買 circle 啦，美國減息唔講買咩 circle？聯想，我今朝做節目講咗啦，聯想覺得非常之奇怪，相當令人懷疑有啲三支嘅裂口陰燭，唔會係個業績懟三支陰燭出嚟，仲要喺低位裏邊彈極都彈唔到。今朝同阿莊仲要講，你要搏佢嘅業績唔係咁差啫，咁樣你真係要彈啊！你真係 intraday 做到見到個彈，你先至好跟。一樣啊，9868小鵬今日跌10%，絕對唔會係個業績。哇！盈利虧損收窄啊！哎呀，虧損價懟10%先，絕對唔係呢樣嘢，絕對唔係呢樣。小鵬唔賺錢知㗎啦，第一日咩係嘛？咁你虧損收窄唔會因為咁樣跌10%咯。阿 Steve 可以出圖，佢唔識畫圖。你明㗎，Steve，你真係唔識畫圖，因為嗰啲圖咧點畫咧，我都係隨口噏嘅啫嘛。咁你會點知道我隨口噏緊啲咩咧？係咪？所以唔關事。5C 有11，會否增加派息？11派6.8，即係5號仔私有化，11號仔會唔會增加派息？係咪？即係5號仔會唔會增加派息？係咪？第一，5號仔要拎好多錢出嚟，私有化11號仔，所以5號仔咧就唔容易增加派息。But 5號仔私有化咗11號仔翻嚟，11號仔個盈利就會變咗係5號仔嘅 additional 嘅盈利。咁11號仔增加咗嘅盈利入咗落去5號仔嘅帳，增加咗5號仔嘅帳。5號仔會唔會將呢個盈利用翻11號仔當年嘅派息比率去增加5號仔嘅派息咧？第一就要問一問，唔係第一，亦都係唯一，就要問一問5號仔你個派息政策啦，會唔會入咗私有化咗11號仔之後改變個派息政策啦？匯豐可能會答你唔會，因為咧我俾咗好多錢去收購私有化咗隻11號仔，11號仔啲盈利咧都係袋翻落我個袋先 ，OK， 突咗出嚟啦，之後幾年我先至派翻。第二就係話，哦咁都係嘅，我私有化咗11號仔，跟住咧就點。跟住咧，我就佢 contribute 俾我嘅盈利，我咪派翻出去咯。我覺得呢個機會好微嘅，因為第一，匯豐係真金白銀拎錢出嚟私有化，你5號仔嘅股東有冇拎過錢出嚟咧？冇拎過錢出嚟喎。如果你係5號仔，唔係我自己 internal funding 去私有化呢樣嘢，我係5號仔抽水去私有化11號仔嘅，你係有份俾佢抽水嘅，你係有份供佢呢個抽水嘅。咁佢收私有化11號仔盤數入咗去5號仔裏邊，你作為小股東，你大有條件同佢講，你要派翻11號仔一路啲嘢息俾我，因為我有幫你抽水嘅。因為第三個 scenario，第二個 scenario 咧機會好低，13，你睇下點解？13冇3唔係機會啦，因為佢真係冇抽水，所以我覺得第一佢唔會計呢條數落去派落去5號仔嗰度，但係可能道義上就派翻出嚟咁樣。調翻轉頭嗱，呢啲全部 iBank 嘅諗法。調翻轉頭，如果係換股嘅，11號換5號，即係一股，譬如3股11號仔就換一股匯豐，譬如咁樣啦。咁佢係有道義上要派翻息嘅，派翻11號仔啲息嘅。OK 嚇，所以呢啲好多嘢諗嘅，唔係私有化，150蚊私有化咁樣，唔係咁樣諗嘅。咁呢啲佢點解會 internal funding 去私有化11號仔咧？呢啲啱啱我提過 alternative 呢啲 option 咧，匯豐都有諗過嘅。
而其中一個諗嘅因素，點解揀我 internal funding 嘅私有化咧？我相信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匯豐恒生之後嘅盈利，我需唔需要派翻俾匯豐嘅股東，作有用 dividend 去派翻俾股東，亦都係考慮過。呢個世界嘅嘢咧，唔係你哋今日白痴冇腦小粉紅睇得咁簡單。唔該，呢幾日都好錢流入，春江鴨知道業績好好，點睇？咁點啊？春江鴨知道業績好好，咁點解個股價180幾蚊對足30蚊落150幾蚊咧？啲春江鴨知道個業績好好喎，應該180幾蚊，而家春江鴨知道個業績好，應該200幾蚊噶咯。而家日本嗰邊講緊冇咩影響，以往對中國客都係去好睇，一樣服務差，邊有影響啊？即係嗰啲冇腦小粉紅咧，即係上晒頭，當年又喺大陸裏邊打爆日本車，打爆日本超市，打爆日本百貨公司，個零月啦，咪又唔記得咗咯？你記得當年最大嘅新聞，一條友揸住個日本車行，擺個新嘅日本車，唔覺意走咗去嗰啲反日人潮嗰度啊，唔覺意嘅咋，跟住俾人打爆架車啊，跟住俾人問啊，喂，你架車新買喎，行過街尾就俾人打爆咗，你咩感想啊？佢嘅答案，我覺得即係你哋呢啲咁嘅弱智小粉紅咧，真係要記住，就係話我係最憎日本嘅啲軍國主義復辟搞亂檔，搞震，所以我特登買架日本車，俾啲示威者去發泄嘅。嗱，呢啲係純正你啲咩冇腦小粉紅嘅思路啦，明明係瀨咗嘢噶啦。都唔係跌咗落地揦翻扎沙，一架日本車喺大陸買咗30幾個啊，大佬特登行入去俾你打爆佢，等你發泄，淨係嗌口號唔過癮嘅，打爆我架車。嗱，呢啲你啲咪弱智小粉紅咧，你學嘢啦 ，OK？中國自帶敏感體質，小米係咪死咗？係啊，春江鴨話，琴日話俾你聽，佢嘅業績好勁啊！春江鴨話，哎呀，今日懟3%，40蚊啦。唉，我喺道義上咧，我都應該40蚊同佢整翻嘢嘅。好，我就40蚊整翻嘢先。3993，洛陽木業可以，但係唔好呢個位咯，呢個位就唔可以咯。係咪好圈啊？覺得啱啱講嘅好圈，你一睇幅圖，係咪覺得好圈啊？圈爆嗰隻啦，係嘛？唔好啦，呢位唔好啦，費事呢位跟住同你喺上邊係抽過190億水啊，懟咗落去。冇腦小粉紅嗱，你要識分冇腦小粉紅同弱智小粉紅係有分別嘅。弱智小粉紅係有腦嘅，不過係弱智。冇腦小粉紅咧就唔係弱智嘅，因為佢冇腦嘅，所以佢要分開嘅呢樣嘢啊。2788抽唔抽一個？咁講咗啦，而家 IPO 全部都唔抽啦，全部避之則吉。IPO 嘅遊戲係改變咗啦，我唔抽啦。中國係咪已經入 CTPPT 唔係 CTPPT 喎 ，CPTTP 喎，大佬。唉，你真係英文字又唔熟，A 字 Z 又唔係好懂，你就唔好去搞啲咁嘅嘢啦。無望冇可能有望啦，即係冇可能啦。你根本就算叫人哋叫佢入嚟，佢都入唔到，佢 fulfill 唔到 CPTTP 嘅一啲嘅 basic 嘅 requirement 啦，入唔到嘅，好難嘅。你好開放個市場嘅，中國唔得嘅。呢一單嘢好亂啦，奧巴馬跟特朗普就推翻咗，跟住阿拜登又話，我都唔知點啊，我係瞌一陣先。跟住日本又孭飛，咁你而家日本孭飛啊嘛，CPTPP、CTPPT、CPTTP，咁日本孭飛，中國唔得，就算冰釋前嫌啦，哎呀唔好咁樣啦，哎呀播翻我個蠟筆小新啦，你即係好多 basic 嘅 requirement，中國都達唔到嘅。
要買英鎊交學費啊，要咩？咁啦，你一次過唱晒佢，眯埋隻眼啦。學費年年要交嘅，你唔好逐年逐個學期先至唱啦，好冇？教育係無價噶嘛，教育係唔應該俾嗰個匯價影響噶嘛。如果你個仔叫交學費啦，個英鎊升咗上去唔抵唱啊，同個仔講，阿仔不如你呢幾年唔好讀書住啦，等個英鎊跌翻嚟先讀書啦，好冇？咁個仔話：阿爸，我16歲噶啦，過多2年個英鎊都唔跌咧，我18歲出去揾工噶咯喎。咁阿仔啊，如果英鎊唔跌咧，你都出去揾工啦，麥當勞去做住先啦，咁樣教育係無價嘅。下年中國會嚟香港係咁發債，會唔會激活咗香港嘅債券市場？香港債券市場已經好激活㗎，有我哋陳茂波嘅帶領之下，你講埋啲咁嘅嘢，你咪想坐監啊？香港有咩未激活啊？全部都激活晒啦！我唔想你喺，我唔可以喺我嘅節目裏邊講啲咁嘅嘢。2134嗰陣買，而家去到5毫，1349，哇，好嘢長情喎，仲未走喎，一個風浪咁，呼呼咁樣，唔好走住，唔好走住。我覺得金仲有一跌嘅，金同 Bitcoin 仲有一跌嘅。我 Bitcoin 都話8萬蚊先睇，呢啲10萬樓上，你點會跌到8萬蚊啊？就嚟啦，跌到1萬就到啦。金咧企唔到，琴日我講咗啦，節目4080呢位企唔到咧。我好記得我琴日講，你歐洲開市即係亞洲時段企唔到喺4080，歐洲開市都企唔到4080嘅話就懟啦。果然就懟咗幾廿蚊咯。咁4080懟落去咧，唔會咁快同你入翻場嗰啲有可能穿4000都唔定。新興輸到背，邊有輸啊？冇輸，剛性需求大晒。call 唔 call 日經好啊？我就都唔係尋日添喎，轉咗啲 MPF，我唔會做日經，我唔做牛，我唔會做 call put 嘅。我日經日股咧，只係我 MPF 嘅啫OK。點分 KOL 教投資係老千，還真係有料到？點會有老千嘅啫？教投資嘅嘢，一係就全部都係老千，一係就全部都唔係老千。有咩啫？有咩教老唔老千啫？咁我叫佢睇佢啲圖，睇佢啲咩分析，嗰隻股要升，叫你買，咁就跌咗，都唔代表佢簽緊你噶。可能佢啱嘅，不過隻股跌啫，咁關佢事嘅，係咪？現時話蝕咗45萬啊！咁犀利嘅，跌咗10蚊，你45萬買4萬股啊？忍下啦，忍下啦，捱啊！哇，51蚊買，捱。3690會唔會再跌落？梗係會啦，點會唔會再跌落去啊？你唔係同佢客氣啊嘛？諗住係咪？識啦嘛，冇腦同埋弱智嘅分別係嘛？你唔好搞錯啊！真係嗰啲小粉紅唔係講笑㗎，你精神有問題嘅大佬佢係冇腦嘅，你同佢講弱智咧，佢唔啱 channel 咧，打人嘅。曼城水浸我有冇影響？我有咩影響啊？想問一下匯豐冇問題，但係跌深啲嗱，我覺得跌翻去107幾啲位，我覺得要買。我覺得下年匯豐 OK，我覺得 OK。我講過啦，即係中國如果要發外債咧，佢一定要做好多試水溫。佢唔係嗰啲熊貓債或者點心債嗰啲 size 好細，佢一定要試水溫。即係出邊點睇我中國啲息咧？咁低息 O 唔 OK 咧？美國減息，我中國如果唔減息，你又會唔會買我哋中國嗰啲債券咧？中國嗰個主權嗰樣嘢緊要啊，淨係息緊要咧？我發個咩年期咧？我少少地發住5年先啦，還是整啲20年過嚟嘆下咧？
你要試好多水。你試水，你唔可以用個中國嘅官去做呢樣嘢啊！你唔可以中國銀行嘅代表同啲鬼佬華爾街傾，因為我們啊發債啦，哎呀20年啊，利率好低啊，你唔好買啦。咁嗰啲鬼佬一定同你講，梗係買啦，多多都要講啊咁講啊。咁你唔可以用呢啲做試水溫嘅，你梗係揾香港嗰啲鬼佬。佢幫我過去揾你嗰啲華爾街鬼佬傾傾啊，咁鬼佬對鬼佬啊，大家真誠少少啊嘛。不過我覺得匯豐得，不過107先咯。嗱，不如咁啦，你等佢個市即係啱啱講啦，你計下第三支箭啊，港股第三條上升軌，如果係用翻8%落去打底嘅話咧，你不如睇下25,000點嗰啲位咯，即係1000點左近咯。反正遲買早買又冇乜蝕底嘅，即係佢又唔係冇咁快派息嘅，咁不如即係等多一兩蚊啦，即係匯豐。恒指、道指都大把，咩都大把位跌，咁 A 股都好多位跌嘅，4000點跌到2000點都有50%，個個都有位跌㗎啦。嗱呢啲就 standard deviation 嘅謬論嚟嘅，SD 嘅謬論嚟嘅。standard deviation 咧，中文就叫做標準差，標準差。standard deviation 嘅 square root 咧就叫 variance。就總之 standard deviation 標準差。嗱，你呢啲咧就覺得咧有水位跌咧，好多個誤解咧就係升咗好多跌落嚟，咪有水位跌咯。但係其實喺數學上邊，佢而家唔係咩叫數學，冇咩水位嘅計噶嘛，係 standard deviation 啫嘛。其實升咗上去跌落嚟，同跌咗落去再跌落去個 standard deviation 一樣。standard deviation 就係即加與減、正與負咁樣嘅。如果 normal distribution 嘅話，啲 statistic 嘅嘢我唔講咁多啦。加與減嘅，即係加同減都係並存，叫 standard deviation。OK，你要明白一樣嘢嚇，咁所以你話有水位跌，咁已經跌咗好多嘅，其實都好有水位跌嘅，都有水位跌嘅，唔係升咗先有水位跌。我知你唔明我講乜個船。小米睇幾多止跌，冇得睇嘅喎，小米嘅嘢40蚊咯，咁啊睇下雷軍表演啦，出業績，阿雷軍真係聽我講，解散你嗰個法務部。即係投訴啊！即係投訴人哋個投訴啊，解散咗佢，仲要將佢裏邊做嘢嘅人咧，即場講場示眾啊！呢個人佢出律師信告人唔啱，打3邊；呢個人佢 block 你個 account 唔啱，打6邊，先至可以燒到而家消費者嗰道氣。你部機，尤其是華為嗰啲又係，呢部機係漏墨咪漏墨咯。換個部俾我咧，又唔會蝕嘅。你驚死我漏墨冇，係咁啊插冇係你整壞嘅。你再講我出律師信，咁你淨係 feel 到個部機，離遠嗰條友嗰部機好似漏漏地墨喎，出定律師信俾你先咁樣。嗱，呢啲真係喺中國而家咁內卷嘅消費市場裏邊咧，真係兵家嘅大忌嚟嘅。即係好似蘋果咁樣壞咗，哎呀唔好講咁多啦，壞咗換個部俾你啦。再壞再換啦咁樣，喂，我成日壞咁嘅，買個 Apple Care 都千零蚊啫嘛，咁樣都做埋你生意添。你唔好以為華為小米冇華為 Care 都好貴啊，啲華為 Care 一樣有嘅啫。咁但係你唔好，你咪換俾人咯。又話你個吸塵機吸唔到嘅，咪換個部俾吸，換到吸到為止啊！仆街，唔好攞出律師信啦。所以我覺得雷軍要做兩嘢，第一樣嘢將佢嗰個法務部全部斬首示眾，以消消費者心頭之恨。第二，拎你粒芯片出嚟，一粒夠啦，唔好多，多就穿崩噶啦，拎出嚟。宏橋幾錢可以入？隨時可以入啊！30蚊又得，20蚊又得，10蚊又得，40蚊又得，5萬蚊又得，中意嘅就入啦嚇，唔好理我。9698咩嚟㗎？萬國咩點解你呢度成日有人問萬國數據嘅？
我琴日講過啦，你日日問我都係同一個答案啦。而家中國好多數據中心啊，你有啲咩 niche 可以人哋用你嘅數據中心，就要俾錢喎，唔用自己嗰個咧，我真係睇唔到你有咩 niche。中國嘅數據中心基本上係重複建設，所以中國我咪之前講話，我早贊成中國係停啲數據中心啦，好贊成喎。啊，你一定係全部重複建設嚟嘅，全部都係嘥 Q 氣嘅數據中心啊，因為數據中心易 cap 水啊嘛，係咪？即係你中意啦，你中意買就買啦，唔好問咁多啦，好唔好？3690，哇！應該點啊？嗱，呢3690係借睇個勢嘅，勢色唔對你先走，又者一定要走，你唔走就唔好買啊！你唔好諗住剛性需求喎，即係股票好多剛性需求，我買咗，喂，點解跌咗喎？剛性需求啊，沽得嘅，沽都要翻我原價，加多20%，剛性需求大晒，呢啲股冇剛性需求嘅股票嚇。美團咧，你都係逐個位同佢搏嘅啫。唔易搏嘅，美團真係嚇，咁啊佢而家跌到98蚊，上幾次98蚊咧都第一下可以 intraday 反彈到嘅，你咪98蚊送啲，咁你真係唔好睇太高喎，你冇98蚊買啊，我一買就一定係剛性需求嚟㗎啦，咁咪上120蚊咯，得，好住100蚊到走 ，OK 嚇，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剛性需求嘅，我真係想買嘅，我覺得。你隻3690下年上翻120上翻140唔奇嘅，唔奇嘅。以佢個 standard deviation 咧，呢啲咁嘅價咧上到去嘅，佢癲嘅呢隻嘢嚇。咁但係你話你炒短嘅，你就我覺得100蚊101啊，鬆啲就走咗去。如果 Bitcoin 見5萬蚊，會唔會買？投資世界咧？就唔係好似你個腦裏邊咧，成日都 FF 呢啲咁嘅嘢出嚟嘅。如果咩就咩咩，如果咩咩，冇呢樣嘢嘅。見到咩就做咩啦，好唔好啊？如果李嘉誠同我講啊，其實我係佢嗰個私生子啊，你問我認唔認佢做老豆啊？如果邊有得如果嘅啫？咁多如果。12月11號減息一嚟香港開香檳。點解香港又要開香檳？香港好到不得了，點解美國減息，我哋香港要開香檳？我香港不停咁開香檳嘅喎，啲香檳真係飲唔晒喎，大佬啊，仲開，好勁嘅咯香港！你唔係以為香港唔勁啊嘛？小米有部機械人表演撲街，表演撲低。即係其實大家要反思咩叫嘅？越跌越多430幾點，好爽，我覺得越跌越多越 YY 啊，係爽 YY 個 YY。好，清姐嚟咗，我哋睇下佢有咩高見先。佢嘅 break 先。免責聲明 ：Rega Finance 竭力提供準確資訊，為不保證絕對無誤，資訊如有錯漏而令閣下蒙受損失，不論公司是否與侵權行為、訂立契約或其他方面有關，本公司概不負責。同時 ，Rega Finance 所提供之投資分析技巧與建議，只可作為參考之用，並不構成要約、招攬、邀請、誘使任何不論種類或形式之申述或訂立任何建議及推薦。讀者務請運用個人獨立思考能力，自行作出投資決定。如因相關建議招致損失，概與 Rega Finance 主持、嘉賓、編輯及記者無關。同時 ，Rega Finance 所有節目或資訊相關內容屬作者個人意見，並不代表 Rega Finance 立場。